Hello， 大家好，我係 Barry。Barry 今日嚟到珠海市斗門區湖心路五洲家園呢一個樓盤。五洲家園呢係今年上半年珠海斗門區嘅一個銷冠樓盤。咁體現佢一個交付標準啦，以及超高嘅實用率啊，亦都係受我哋港澳朋友嘅一個關注啊。咁除咗呢兩方面啦，咁仲有一個地理位置啊。五洲家園所在嘅地理位置咧，喺湖心路入邊咧，係屬於一個最靚嘅地段啊。周邊咧配套係非常之成熟，而且齊全㗎。即係我哋開車嘅話，5至6分鐘可以去到我哋白雲頭嘅海鮮市場啦，大型嘅一個市場嘅。咁咧步行咧6至7分鐘咧可以去到我哋嘉禾城購物廣場㗎。咁從交通方面嚟講啦，我哋呢個位置嘅話係我哋斗門區連接香洲，而且我哋嘅關口嘅位置最近嘅位置啊。咁我哋開車嘅話，大概係呢個25分鐘嘅車程，就去到港珠澳大橋人工島通關返香港、澳門。咁咧今日咧，我哋睇房之前啦，咁啱先提到白雲頭海鮮市場啊，我俾到大家一啲建議啊。咁我相信好多觀眾朋友啦，喺 YouTube 上面見到好多 agent 啲 video 啦，佢哋會分享佢哋喺白雲頭海鮮市場啦，咁買海鮮啦，就去到加工嘅餐廳加工，分享美食嘅過程啦。咁咧，我見到今年嘅一個復活節假期啦，以及5一嘅假期，非常之多港澳嘅朋友自己揸車或者坐車過嚟到白雲頭海鮮市場買海鮮去加工㗎。咁大部分啦都係我哋港澳嘅朋友啦。咁我哋今日咧俾到啲建議啊，因為我作為咧喺湖心路呢邊咧白雲頭生活咗10幾年嘅人嚟講嚇，我咧就從來唔會去嗰度買海鮮去加工嘅。我會去買海鮮，但係我唔會去加工，因為咧我俾到大家建議下，因為咧好多嗰啲咁嘅之前買咗斗門或者香洲區嘅我啲業主們啦，咁咧佢哋過嚟辦手續嗰陣咧，到晚黑啊諗住嚟到呢度食個海鮮大餐啦，咁咧叫我嚟到都會問我可唔可以嚟到呢度啦，白雲頭呢邊啦買海鮮去作為一個加工嘅。咁咧我俾到建議啦，咁你寧願去其他地方或者我哋中山啦去食鴿啊，或者食啲農莊啊會好一啲啦，因為咧。我作為喺呢邊生活咗10幾年，啱啱講到啦，因為我從來唔去嗰度，就係因為我有個朋友嗰邊上班啦，唔係加工嘅一個餐廳啦，佢分享俾到我嘅嚇，即係我同大家分享一下啦。佢入邊咧其實加工係比較唔衞生嘅嚇，首先一定唔衞生嘅，其次咧就係佢哋啲師傅咧，佢哋呢啲手藝，即係佢哋啲師傅咧，全部咧基本上係廣西嘅一啲廚師嚟㗎。因為廣西廚師嘅話，成本咧會比廣東嘅一個廚師成本低嘅。咁咧佢加工海鮮嘅話，佢嘅技術成分係唔高噶嘛，所以咧我哋食到嘅嘢咧，其實我哋嘅體驗感唔係幾強啊。呢個唔緊要，最緊要嘅咧啱先講到嘅唔衞生啦。咁咩情況咧？即係我同大家稍微講下啲細節啊。因為我冇證據話去影個視頻俾你睇，但係咧我有朋友實際上喺嗰邊上班嘅，因為佢哋係好多嘅加工餐廳㗎嘛，咁每個加工餐廳嘅話，嗰啲師傅統一都係基本上都係差唔多嘅水平㗎啦。咁佢哋嘅一個加工嘅過程啦，基本上都係一致啦。咁咧，除咗我哋清蒸嘅嘢咧，會稍為乾淨一啲，其他咧其實佢嘅一個譬如話我哋加工炒㗎啦，喺嗰度點嘅啦，都會稍為污糟一啲啦，即係講得通俗一啲啦。即係佢有可能咧，你哋嗰啲配料嚇，譬如話我哋醬油啊、鹽啊。佢可能長期都係唔蓋住嘅，咁半夜咧，其實咧會有，即係我個朋友同我分享，佢話有見到老鼠、曱甴，而且咧清蒸點解話稍微好一啲咧？就因為佢冇太多嘅配料去加工，但係咧清蒸都唔係話完全係非常之衞生。我聽到佢咁講咧，我個人咧，所以我一直都唔會過去作為一個海鮮加工嘅，因為咧清蒸嘅嘢咧，你哋買到嗰啲海鮮啊，佢唔係有個盤去稱嘅。即係話加工費嘅話11、2蚊一斤啦，咁係嘛？跟住咧，你哋啲海鮮送到嘅餐廳入邊咧，你哋睇唔到呢個過程嘅。咁呢個過程咧，你哋嘅海鮮咧，直接係一盤落嘅，佢唔會洗嘅。因為正常我哋買咗海鮮之後，佢洗乾淨佢再去做一個清蒸啊嘛。所以呢個稍為好一啲，但係咧佢哋加工要加啲配料上去入邊嗰啲食材咧就會差好多嘅。所以我俾到大家嘅建議啦，你哋咧嚟到白雲頭買海鮮咧買海鮮係可以冇問題，因為白雲頭海鮮品種係比較多嘅。但係咧，你哋加工嘅話，我係唔建議嚇。即係你寧願啦，如果你真係長期為咗食海鮮過嚟，你邊租間屋1000幾蚊嘅、幾百蚊嘅都有單間啦。你自己買到屋企自己加工，其實都比較簡單嘅。
唔使咩技術嘅成分嘅，所以咧我俾到建議俾大家啦，辦頭海鮮市場啊，即係佢嘅加工嘅話，目前就係咁嘅情況。我係從來唔去嘅，而且我都建議我啲業主都少啲去咁嘅地方啊。咁其他嗰啲咁嘅餐廳啊，或者我哋嗰啲農莊嗰啲啊，我哋眼見或者我睇唔到。咁咧因為呢邊咧係有個朋友嗰度上班，所以分享俾大家嘅。好，回歸到今日我哋講嘅一個五洲家園呢個樓盤啦。五洲家園嘅話咧，今日我哋分享3套房啦。首先咧就係我哋3期嘅現樓21座嘅119平嘅單位，以及我哋最近非常之港澳朋友關注嘅68平做到3房2衛嘅單位，唔係3房1衛嘅單位啦，仲要去到我哋4期嘅29座分享嗰套52平嘅單位。咁先嚟講下價錢啦。首先咧，五洲家園而家21座啦，譬如話我身處呢一個119平嘅佢均價嘅話，大概係16000幾嘅。中間樓層可以成交嚇，低樓層嘅話15700、15800可以成交嘅。咁喺68平嗰個單位咧嘅單價咧係基本上係比較高嘅，因為咧佢係得一隻梯腳嘅，佢開發商都唔售賣，而且戶型非常之實用嚇。咁佢單價嘅話要去到18000幾嘅一個單價。講到我哋4期52平嘅52平嘅話，佢嘅單價咧係17000幾，咁52平嘅以往都要賣到19000幾2萬嘅，咁咧佢而家咧總價92萬就可以攞低，我個人認為咧都可以去睇一睇嘅。首先咧，我哋先睇下呢一套單位嚇，呢個係21座嘅05戶型啦，係119平方嘅，大家感受下呢個戶型。咁五洲家園出晒名嘅交付標準非常之高啦，以及佢嘅實用率。咁咧，我哋今日具體同大家介紹下佢嘅一個交付標準以及佢嘅一個實用面積啦，仲有贈送嘅部分啦。我哋先出去睇下個戶型圖啊。嗱，我哋睇到呢個戶型圖啦，就係啱先我哋所處嘅位置119方啊，做到4房2衛嘅。咁我哋可以睇到，我哋餐廳呢部分就有客廳，就景觀露台呢一個部分顯示藍色呢一部分咧係贈送一半嘅面積啊。以及咧，我哋嘅飄窗位咧，大概咧係70公分左右，全部都係一個落地飄窗位嚟嘅，係全部贈送嘅面積啊。咁咧可以睇到嘅成間屋苑嘅一個贈送面積係非常之多㗎嚇。咁我哋入到去同大家去作為一個詳細嘅介紹啦。首先咧，啱先我哋睇到嘅戶型圖嘅部分啦，我哋餐廳嘅位置呢個位置至到我哋景觀露台係仲贈送一半嘅面積嘅，唔包括我哋嘅廚房位嚇。咁咧呢個贈送嘅面積係非常之誇張嘅，譬如話我哋非常之實用，有啲其他樓盤嘅非常之實用嘅戶型啦，佢一般都係個客廳嗰度嗰部分咧會贈送一半嘅面積，但係咧我哋包埋入門玄關位，仲有餐廳嘅位，全部都係一個贈送嘅面即係一半嘅贈送面積，我覺得非常之實用嘅嚇。咁首先入到嚟啦，咁呢個戶型咧其實咧佢間接性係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佢咧呢個方向咧係朝西南向嘅，嗰邊咧係朝東北向嘅。咁咧之前可能如果有啲觀眾朋友睇過我嘉禾城分享嗰個110方以上嘅單位啦，咁呢個單位咧先同大家講下佢呢個單位嘅一個缺點啊。首先佢咧有4間房，有一個房咧係比較暗嘅，仲有咧呢個119平方咧，佢嘅住觀露台嘅一個朝向咧係比較差嘅。佢係朝一個東北向嘅，唔似我哋之前睇嘅嘉禾城啦，全部都係朝南向，而且可以做到南北通透嘅。咁呢個咧，雖然佢都做到南北通透，佢唔係傳統嗰種板樓設計嘅，所以會有啲暗啊。首先我哋講下佢交付標準啦，入到嚟啦，我哋嘅指紋解鎖啦，仲有呢個實木門啦，鋼即係外邊咧係啲金屬嘅一個成分嘅，入邊咧係一個夾板門嚟嘅。咁咧呢邊嘅指紋解鎖都係膠表，而且我哋全屋咧係帶我哋嘅一個護牆板㗎。呢個護牆板係唔係嗰啲布料嚟㗎嚇，佢係啲金屬嘅材質嚟嘅，非常之有質感嘅。咁嚟到呢個位置啦，呢個位置都係贈送一半嘅面積啦。包括你入到嚟咧，我哋入門嘅玄關櫃啦，呢邊可以作為一個鞋櫃嘅，比較充足嘅空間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啦。咁呢度咧係一個屏風嘅位置，咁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靈活利用就得㗎啦，可以擺張 sofa， 平時喺度換鞋啊或者堆雜物都係冇問題嘅。我呢邊有窗戶嘅，一開窗嘅話，成為一個南北對流嘅話，通風性都係冇問題啊。咁樣我哋睇到全屋嘅護牆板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全屋除咗有一間書房，全部都係大金品牌嘅風管機，即係類似啲中央空調啦。咁呢個位置啦，可以睇到
我哋嘅餐廳嘅話，佢嘅開間係達到一個3.5米嘅開間嘅。客廳嘅開間咧係達到一個4.6米嘅一個客廳開間嘅。呢個係119平嘅，非常之實用啊！全屋護牆板、吊頂都係交付嘅標準。我哋上面嗰啲咧所見即所得啊，以及我哋嘅吊燈、水晶燈呢兩個都係一個交付嘅標準嚟㗎嚇。咁我哋睇下廚房。21棟咧係2梯5戶嘅，除咗68方嗰個咧，佢嘅交付標準咧係3件套，其餘嘅面積全部都係4件套啦。方太品牌嘅抽油煙機啦、灶台，而且仲有我哋嘅消毒碗櫃，呢邊仲有洗碗機，以及我哋呢個位置咧係露咗一個華帝品牌嘅熱水器啊！呢個唔係淨水器嚟嘅，呢個係一個熱水器嚟嘅。啊，未來咧呢邊咧係可以有熱水出嚟嘅，所以咧佢裝咗個細型嘅一個熱水器，華帝品牌嘅。咁咧佢係做咗個 L 字形設計啦，呢邊預留咗個雙開門雪櫃嘅位置啦。咁樣4開嘅一個趟門啦，我覺得交付標準啦，非常之有質感啊，各方面嘅。咁呢邊咧係帶有明窗嘅，大家睇一睇。3.5米嘅一個餐廳開間啦，咁咧可以睇到佢基本上係擺咗一張長台啦，坐翻6個人啦，或者我哋可以選擇擺張圓台啦，完全唔會影響到佢過渡嘅一個位置啊。OK， 我哋嚟到客廳，客廳開間係4.6米嘅，4.6米嘅開間嘅話係非常之大氣啦。基本上咧，你擺一個70寸嘅電視都係唔成問題嘅。我哋係帶電視背景牆，全屋嘅吊頂就啱先講嘅一個吊燈都係交付標準，所有嘅護牆板亦都係個交付嘅標準啦。咁咧，除咗護牆板啦，其他我哋冇護牆板嘅部分咧，係用咗我哋嘅藝術漆㗎嚇，唔係普通嗰種白色嘅乳膠漆啊。咁嚟到我哋嘅一個主管露台啦，我哋主管露台話呢個方向大家可以感受一下，佢係朝東北向㗎。咁咧早上嘅採光係冇問題嘅，但係咧我哋呢個唔係永久嘅一個景觀啦。首先咧佢嘅一個樓間佢係非常之闊嘅，因為咧我哋下方見到嘛，除咗我哋6網嗰度係建一個幼稚園啦，其餘嘅部分全部都係一個別墅區嚟㗎。咁咧景觀有咩唔同咧？未來前方啦，我哋見到即係嚟到我哋嘅水系嘅盡頭嗰度啦，會有幾棟樓啦。呢個係我哋嘅五洲家園4期後期要建嘅，所以意味着咧我哋呢個景觀咧未來咧視野係冇問題嘅。咁咧可能咧我哋望到水呢部分啦，會比前面未來建成嘅啲建築啦會阻斷個視野啦。但係我哋可以通過樓縫啦或者斜住望過去都視野都係完全唔成問題啦。咁我哋嘅東北向啦，同我哋五洲家園嘅朝南向對比啦，咁呢度咧係五洲家園嘅一個不足之處啦，佢朝向嚇。我哋講完呢個客廳啦，我哋再睇下房間啦。房間係非常之多亮點啊！先同大家講下佢贈送嘅部分嚇。首先我哋入到第一個房間，我哋公區嘅部分啦，都係用咗嗰啲咁嘅瓷磚去鋪設啦。咁咧我哋房間方面啦，係用咗複合地板嘅，而且咧我覺得我相信啊，未來佢交付完之後咧，佢嘅一個細節都做得非常之好嘅。我覺得唔會話我哋未來驗樓嘅過程中啦，我覺得應該唔會話出現好大嘅問題，因為我覺得佢啲做工係非常之好啊，即係各方面嚇。咁咧呢個房間咧係唯一呢個房間係有飄窗㗎。咁呢個飄窗位置咧係全贈送嘅，呢個方向啦係朝個東北方向啦。咁咧佢嘅都係用咗全開嘅一個飄窗面啦。我覺得佢房間大細咧做得非常之唔錯啦。咁呢個作為一個兒童房就得啦，長輩房就得嘅。咁咧擺咗一張1.5米嘅床啦，雙床頭櫃啦，嗰邊仲有70公分嘅位置可以做一個到頂嘅雙開嘅衣櫃位啊！即係我哋嘅牆面，大家感受一下。呢個牆面咧未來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啊，藝術漆。咁咧我哋睇到我哋吸頂燈都係一個交標，燈都幫你配好啦。呢個房間係有風換機嘅，大金品牌嘅，大家感受一下。未來一個空房，大家靈活去設計就得㗎啦。包括我過渡嘅位置，全部通通都係用咗啲藝術漆嘅。OK， 嚟到第二個房間啦。咁呢個房間嘅話咧，係作為一個兒童房或者書房啦。呢個房間送嘅嘢就非常之多啦。咁咧除咗我哋掛式嘅空調啦，呢個係呢4間房入邊唯一一個係未來係送一個掛式嘅空調啊，大金品牌嘅。咁其餘我哋見到呢個衣櫃、書桌、床櫃、榻榻米，仲有我哋吊櫃，呢個全部都係贈送嘅面積，唔係贈送嘅一啲
物品嚟嘅。即係我哋咧呢間房咧，基本上你買個床墊就可以入住㗎啦，非常之方便嘅。包括我哋燈都係一個交付標準，非常之多嘅儲物空間啊！我睇下呢個空間咁呢個衣櫃，我覺得比較適合做一個兒童房就有書桌，跟住呢邊咧床底都有櫃嘅，可以擺啲雜物，都係唔成問題嘅。咁咧，除咗呢間房啦，咁其餘我哋嘅一個次鑊咧，都係送有衣櫃嘅嚇。咁咧嚟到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第三間房啦。咁第三間房我哋可以睇到啦。咁啱先個書房嘅位置都係做咗一個落地窗嘅。第三間房大家感受下，我哋五洲家園咧，佢嘅房間咧同嘉禾城去作為一個對比嘅話，我覺得係非常之有優勢嘅。首先咧，佢原先嘅飄窗位係70公分嘅，佢係將佢揼完之後咧，將真實嘅一個實用面積咧，即係我哋踩到嘅係擴大咗啊！佢係非常之實用嚇。我哋係接近一個落地窗啦，即係好多飄窗嘅位置咧，我哋好多時候咧都唔會用到噶嘛，所以你咁樣做咧係，我覺得符合大部分嘅人一個使用嘅一個空間咯。即係呢個次臥嘅話，大概嘅面積嘅話，接近一個16個平方噶啦。咁咧佢擺咗張1.5米嘅床啦，雙床頭櫃之餘啦，呢邊仲有好多空間可以擺梳妝台即係我哋擺櫃都係冇問題嘅。咁個衣櫃位咧，其實贈送俾你㗎，衣櫃位喺呢度，雙開嘅一個衣櫃位。咁咧唔夠嘅情況下啦，可以延伸到呢邊做一個到頂衣櫃都係唔成問題，或者咧喺呢個方向做一個衣櫃，亦都係冇問題嘅。同樣啦，我哋嘅牆面咧都係藝術漆啦。咁除咗藝術漆啦，我哋五洲家園咧，佢嘅一個次鑊咧係送電視背景牆㗎。呢個電視背景牆都係贈送嘅。除咗68方嘅冇其他我哋超過100方嗰啲咧係有贈送電視背，唔係即係嗰個床頭背景牆嘅。咁嚟到咧係我哋嘅公共洗手間啦。咁公共洗手間先同大家講下，我哋嘅熱水器咧係用電㗎嚇，唔係天然氣嘅。咁咧佢會兩個洗手間啦，同主鑊嗰個主位咧連埋一齊啦，咁通用一個100升嘅一個電熱水器啦。咁電熱水器嘅話咧係我哋嘅史密斯品牌嘅。咁可以見到呢個公共洗手間啦，佢嘅一個企缸嘅位置啦，冇咗飄窗台嘅話非常之實用啦。咁雖然呢個位置係全贈送㗎，到呢個位置但係佢剝完之後咧，咁留咗少少嘅一個飄窗位啦，咁樣更多嘅一個企缸位置嘅沖涼嘅一個空間啦。我哋嘅浴具咧，全部都係我哋嘅科立品牌嘅嚇。咁咧，我哋係用有一個公共洗手間咧，係唔係智能嘅嚇？咁咧，我哋主人房嗰啲全部都係智能嘅馬桶嚟㗎。OK， 我嚟到我哋主人房。主人房啦，首先入到嚟，大家感受下嗱，佢呢一排衣櫃全部都係全贈送啊，幫你做好晒啦。咁咧，佢好處咧就係佢係一個嵌入式嘅。即係你做完衣櫃之後咧，佢唔會影響到你入房間過渡嘅位置，所以呢度預留咗咁多空間嘅話，我覺得非常之合理啊！大概咧70公分啊，大家感受下嘅空間感。我覺得2個人衣服係足夠啦，呢門背後都仲有嘅。嗱，咁嚟到咧係我哋嘅主位啦。咁主位咧上方就可以睇到啦嚇。呢一個地方就係擺我哋一個熱水器啦，史密斯品牌嘅，大概咧係100升左右。咁如果熱水嘅話，其實都係夠用啦。咁未來如果大家唔中意用電嘅話，我覺得去加裝一個天然氣嗰啲水器都係非常之方便啦。係咁咧，我見到啦，呢個咧就係科立嘅一個智能馬桶啦。包括嗰啲鏡櫃啊，全部都係一個膠標嚟嘅，大家可以睇一睇。OK， 嚟到我哋主人房。首先主人房嘅話咧，我哋呢一面咧係帶我哋嘅護牆板㗎嚇。咁另外一面咧係有一個床嘅背景牆啦。咁呢個背景牆咧用咗我哋嘅皮同金屬嘅一個材質嘅拼配啦。咁呢個方向我可以見到係一個嵌入式嘅衣櫃位啦。咁除咗啱先嗰邊嘅一個衣櫃位，呢邊仲會預留一個衣櫃位，所以唔使擔心唔夠空間去擺衣服仲有擺雜物㗎。我覺得空間完全係足夠晒嘅。咁佢擺咗衣櫃之餘啦，唔會完全影響到你擺床休息區嘅地方啦。咁首先嚟過呢個位置啦，正常嘅飄窗位到呢邊70公分啦。咁呢邊咧佢係幫你揼咗嘅，接近做咗一個落地窗啦，係贈送嘅面積
接近一個落地窗嘅位置。咁呢個方向咧，我認為佢主人房唯一做得唔好嘅就係佢主人房做喺東北位嚇，東北朝向啊。咁如果佢朝主人房朝翻西南嘅話，我覺得更加好。可能咧佢因為呢個景觀嘅問題啊，可能覺得呢個主人房設置喺呢個位置景觀就稍為好一啲啊。咩睇下佢嘅一個床嘅位置啦，係擺咗一張2米嘅大床啦，雙床頭櫃啦。咁梳妝台嘅位置大家可以擺呢度，擺嗰度就得任擺啦，因為空間嘅話都夠嘅。主人房咧係帶吊燈㗎，佢唔係吸頂燈啊，成本都高啲啊。咁啱先我哋睇到啦，除咗書房嘅位置係攞掛式嘅大金品牌嘅空調啦，其餘咧全部都係風管機嚟㗎。咁呢套房啦，啱同大家提到啦，係大概係16000左右嘅一個單價啦。咁比以往3期啱開賣嗰陣咧，其實已經係平咗4000幾嘅單價嘅一個價錢啦。咁之前嘅話3期我哋嘅19座啦，至到我哋依家新存嘅21座啦，佢嘅一個均價都要去到21000幾嘅，而家咧15000幾，咁咧佢嘅實用率咧，我哋交個成實用率咧係接近100%左右嘅。咁我哋五洲家園咧，佢嘅實用率咧係差唔多達到120%。咁如果你計實用面積嚟講嘅話，佢平攤落嚟佢嘅單價，其實喺呢個片區入邊都唔算貴嘅，非常之實用啊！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嚇。咁睇完呢個單位咧，我哋再去睇下我哋非常之多港澳朋友關注嘅一個戶型，68平呢個，我哋睇一睇，就喺隔離嚇。好，我哋而家過到68平，我睇一睇。嗱，68平呢個戶型咧，其實類似我哋4期29座嘅一個52平嘅戶型啦。咁唔同嘅地方啦，佢嘅過道嘅位置，大家感受下，佢過道嘅空間啦係闊好多啦。因為咧，我哋52平嗰個佢嘅過道空間係連接埋廚房嘅空間一齊嘅，佢呢個獨立嘅一個空間。咁入到嚟咧，呢一排櫃咁長嘅櫃，全部都係個交付標準，大家感受下。呢個係玄關櫃嚟嘅，門背後都仲有嘅。OK， 我哋睇下廚房嘅位置。廚房啦，作為一個68平啦，真係非常之實用。因為呢個戶型68平嚟講，做到3房2衛，個空間咧除咗我哋餐廳嘅空間啦，其他空間都係做得非常之大㗎啦。68平咧係做咗一個3件套嘅，咁咧同我哋超過100平嗰啲唔同啦，佢係少咗一個洗碗機啦，但係佢有消毒碗櫃方太品牌嘅3件套同樣咧呢邊咧預留咗一個雙開門雪櫃嘅位置啦。咁咧呢個廚房咧佢唔係暗窗嚟㗎，佢都有明窗㗎。喺佢明窗嘅話咧就有啲細明窗嘅話係一個天井位嚟嘅。好，我哋睇下其他嗱，佢嘅一個餐客廳一睇傳統樹廳設計啦。咁咧全屋咧護牆板啦，同樣嘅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啦，包括佢嘅一個吊燈啦，都係一個交付標準。仲有呢個68平嘅話，都係大金品牌嘅一個風管機除咗書房，其他全部都係風管機嘅。餐廳、客廳咧開間係一個3.6米嘅開間，作為68方嚟講係比較大㗎啦。3.6米正常90幾方都係做到3.6米或者3米至3.8米嘅一個開間。佢68方做3房1衛喎。我哋睇一睇呢個餐廳位，4個人4個人長台，完全唔會影響過渡到位置。但係我俾到大家建議嚇，我哋68方呢一套咧，我哋今日咧唔係話注重去推佢因為68方佢嘅單價要去到18000左右，總價咧正常樓層要去到130萬。咁130萬我哋喺湖心片區其實我哋可以好多咁，即係好多項目可以作為一個選擇啦。可以買到我哋3房2衛，甚至一個細4房嘅。所以從功能性嚟講嘅話咧，呢個68平方130萬左右嘅總價咧，喺成個湖心片區咧，佢價錢係偏高嘅。就算佢幾實用都好，但係嘅功能性係得3房1衛嘛，都係偏高嘅價錢呢個總價。佢開間3.6米對出去嘅主觀露台，望出去咧係我哋嘅一個啱先東北向嘅一個白藤湖河景啦。咁未來啦，啱講到前面會有建樓嘅。我哋所有戶型佢係幫你做好風窗包括啱先我都係幫你做好一個風窗嘅。跟住咧，佢係一個傳統嘅開放式露台，但係佢做好風窗呢邊咧係有推拉門嘅。OK， 我哋睇下佢嘅一個休息區68平，做到睇下究竟有幾大啦。首先咧，我哋嚟到我哋嘅一個公共洗手間正方形設計。雖然佢係正方形設計，但係佢每個空間都好大包括佢嘅馬桶位啦、企缸位都係比較大嘅做得。
較大。佢都係用咗電熱水器㗎，史密斯嘅。嗱，之前咧有比較多嘅觀眾朋友問我68方呢一套嘅單價係幾多啦？跟住佢哋嘅即係佢哋可能唔知去邊度睇到啲視頻啦，俾啲人宣傳嘅話，佢哋係話15000幾16000，但係冇㗎嚇。我哋68方呢個單位嘅單價點都要去到17000、18000嘅，因為咧我哋成棟樓咧得一個梯腳嘅係68嘅。咁啱先問到開發商嗰邊啦，佢哋老細咧係唔急買呢啲梯腳。雖然佢係出貨出得慢，因為佢單價高，但係咧佢一個月買2-3套都唔緊要㗎，佢出晒就得㗎啦。即係一隻梯腳嘅話冇幾多㗎，即係一棟樓嘅話32層高得31套㗎咋，係啊。我哋嚟到咧係其中一個房間啦。咁呢個房間咧類似啱先我哋睇嘅一個書房嘅位置啦。呢個房間嘅話呢櫃全部都係贈送啊！我哋衣櫃啦、書櫃、床啊，仲有我哋吊櫃。而且咧，我哋仲有一個吸頂燈嘅。咁咧，呢個房間咧係唯一呢間房入邊唯一一個掛式嘅空調啊。佢係用咗我哋大金品牌嘅。同樣啦，我哋牆面係做咗啲藝術漆嘅嚇。咁嚟到我哋第二個房間啦。第二個房間呢個房間嘅話咧，其實咧就可以睇到我哋五洲家園啦同嘉禾城嘅一個區別啦。因為咧，我哋嘉禾城，其實我哋可以睇到佢每個房間啦，包括佢每個位置啲採光都係非常之唔錯。因為佢係板樓設計嘅，我哋五洲家園咧係塔樓設計，所以佢避免唔到有啲空間咧，佢望出去咧係一個暗位嚟嘅，係天井位啊！我哋可以睇一睇呢一個咧係一個天井位嚇，即係佢無論係一日咩時候咧，佢都係黑㗎啦。你長期咧可能通下風啦，有少少風咯嚇。有少少風啦，可能，但係你望出去咧，但係佢好在咧，佢唔係話窗戶對面嘅窗戶，佢對面係冇㗎啦，冇嘢就係一埲牆嚟嘅，所以佢私密性最起碼佢私密性冇咁差嚇。雖然佢採光差啊、通風差，但係咧最起碼佢私密性係比較好嘅。咁呢個位置啦，啲櫃全部幫你做好㗎啦，嗱，包括呢一排嘅書櫃啊，呢個係一體式嘅，呢邊咧係一個衣櫃位。嘅呢邊大概咧係有接近一個1.5米嘅床啦，作為一個兒童房最適合不過啦。我覺得呢間房都係 OK 嘅嚇。OK， 嚟到我哋嘅主人房啦，我哋去睇下68方嘅主人房。68方嘅主人房嘅話，佢大概嘅面積嘅話接近15個平方㗎啦。咁呢邊咧係幫你做好衣櫃嘅，呢個衣櫃位啊，雙推嘅一個衣櫃位啊，空間都係中規中矩啦。咁你擺床嘅話咧，68平係擺咗張2米嘅床啦，雙床頭櫃啦。咁梳妝台嘅位置咧，大家諗辦法去擺設啦。咁呢個位置咧係70公分嘅飄窗位啦，幫你揼做佢之後咧，做咗一個落地窗，咁咧使到呢個真實嘅實用空間咧就大翻好多啦。68平其實做成咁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噶啦嚇。咁咧呢一套單位咧單價18000幾啦，咁咧佢總價過130萬啦。因為我都問過啦，佢呢一套，因為佢其餘嗰啲119平啦，包括我哋115平啲單位啦，啱先講到啦，俾開盤嗰陣咧，其實佢調動嘅價錢咧係達到一個4000幾每平方啦。咁我哋68平佢有冇調價咧？其實係有嘅。68平咧，比以往開盤嗰陣嘅一個價錢調幅咧，佢都係差唔多調咗1000幾2000幾嘅一個調動幅度啊。因為68方以往都要賣到21000幾22000幾嘅，以前68方咧係要賣到150萬以上嘅。而家咧係等於係平咗20幾萬啦，即係我哋講市場好嗰陣啦嚇，150幾萬、160萬。咁而家嘅可能調動嘅幅度啦，冇我哋嘅119方、115方咁大啦，但係咧都好多人接受到佢啊，因為咧佢買入嘅門檻係比較低噶嘛。但係咧我建議嚇，如果係選擇喺湖心路啦買一個3房單位啦，130萬好似類似咁嘅預算啦。可以有更好嘅項目可以作為一個選擇。呢個咧功能性3房1衛130萬，而家咧喺湖心新城或者咧喺其他地方啦，可以買一個3房2衛或者細4房單位啦。所以咧大家可以作為一個參考啊。咁呢個小區嘅話68平，佢主要咧佢係一個實用比較高實用率比較高，而且交付標準都比較高啦。大家作為一個參考。咁回頭咧，我哋去到我哋4期嘅29座嘅52方，睇一個52方嘅單位，我覺得咧2房單位嚟講咧，嗰個戶型做得非常之唔錯啊。OK， 我哋而家直接過到29座。
嚟到29棟52平方實體示範單位，29棟咧係今年嘅10月底作為一個整體交付。咁啱先我哋睇嘅3期21棟咧係現樓嘅狀態啊，即買即辦證即入住嘅。52方個實用率咧係高達110幾嘅，非常之實用。大家睇下呢個戶型圖。咁最大嘅亮點啦就係佢主人房啦，有個獨立嘅衣帽間個位置嚇。咁我哋睇到橙色呢部分飄窗佈件呢個部分咧係全贈送嘅面積，藍色餐廳、客廳、景觀、陽台係贈送一半嘅面積，非常之實用嚇。咁我哋入到嚟感受一下52方啦，作為一個兩房啦，避免唔到佢喺面積細嘅情況下啦，佢設計上面啦有啲不足之處啦。咁首先佢嘅功能區咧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嘅，但係咧佢嘅一個設計上面啦有啲不足嘅地方啊。首先就係佢嘅廚房啊，佢廚房嘅位置咧其實同我哋玄關過道嘅位置係並埋一齊嘅。咁咧佢做唔到我哋嘅3開嘅推拉門啦。如果做到3開嘅推拉門嘅話，佢過道位置係顯得有啲細，所以佢咁樣設計咧都係算係合理嘅。咁左斷右煙嘅話咧，有個對開門關住佢就左斷右煙。呢個廚房咧係帶明窗啊，佢唔係暗窗啊，但係佢明窗咧係對住天井位，而且有啲細，所以意味着我哋白天要喺度煮餸嗰陣咧，我哋都要開住燈㗎嚇。咁呢3件套啦，我哋嘅消毒碗櫃啦、抽油煙機啦，仲有灶台都係方太嘅品牌。餐客廳一睇啦，動靜分區嘅餐客廳嘅開間咧係3.6米嘅，咁佢餐廳嘅位置咧擺咗張4人嘅長台啦，都唔會影響到過道嘅空間。全屋咧護牆板全部都係交付標準，仲有天花吊頂，包括啲燈都係交付標準。大金品牌嘅一個風管機交標嚇，電視背景牆都係交付標準。咁咧52方嘅話咧，呢個客廳嘅闊度啊，我哋就唔可以要求太多啦。佢闊度咧係差翻少少嘅，但係佢長度唔係佢嘅長度咧係差翻少少嘅，闊度係夠嘅。52方咧闊度係做到3.6米嘅，我覺得擺埋梳化、茶幾、電視櫃完全係唔成問題啦。咁咧呢邊嘅話咧，其實都足夠擺一個50寸嘅電視啦，我覺得。即係52方啊，我哋唔可以要求佢即係客廳有幾大啦。咁咧我哋嘅52方咧係做咗開放式嘅一個主觀露台啦。咁呢個主觀露台我哋而家目前睇到啦係一個封窗嘅狀態，未來咧都係一個封窗，但係咧未來我哋3樓以上嗰啲單位咧係冇呢個腰線層㗎，呢個叫腰線層啊，冇呢個台階嘅。所以未來咧我哋睇出去視野啊、通風都要好一啲，採光都要好一啲。只不過我哋2樓嘅位置有呢樣嘢嚇，其餘嘅都冇呢塊嘢嘅。咁我哋望出去景觀，呢個景觀嘅話咧，大家睇一睇啊，左手邊咧係嘉禾城嘅園區景觀啦，咁右手邊仲可以睇到白藤湖嘅一個河景，但係朝向就差咗啲嚇，呢個朝向係西北向嘅。如果算高少少啦，或者6、7層左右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河景啊。咁你睇下佢休息區啦，休息區首先睇到啦。我哋除咗有護牆板嘅地方，其餘嘅部分係做咗藝術漆嘅。咁呢些藝術漆咧，同21棟嘅交標嘅藝術漆咧係有少少唔同嘅。五洲家園啦，佢係一個同樣係2梯5戶㗎啦。咁咧佢避免唔到佢有啲地方咧，佢係窗戶開出嚟係一個天井位嚟㗎。咁咧佢呢個公共洗手間咧，佢嘅採光都係比較差㗎嚇。咁長期可能都要開住燈嘅。空間嘅話都係唔錯㗎。咁交標嘅話都係用嘅科勒品牌嘅。52方嘅企缸位啦，我覺得都比較大㗎啦，同嗰啲3房單位係有得比嘅。史密斯嘅熱水器都係設置喺度嘅，用電嘅。房間啦係用咗我哋嘅複合地板啦。咁我哋睇到呢個房間方面同我哋21棟嘅話對比嘅，佢嘅地板佢係偏淺色一啲啊。嗱，我哋嚟到我哋第一個房間，第一個房間咧牆面係藝術漆嘅佈置。除咗呢個房間啦，係用咗我哋掛式嘅空調，其餘全部都係大金品牌嘅一個風管機。掛式嘅話，未來會送俾你日立品牌嘅，或者咧同等檔次品牌嘅作為一個交標。我哋嘅吊櫃、床、書桌，仲有呢個衣櫃都係交付標準。未來呢個房間咧只需要買一個床墊，呢邊係一個落地窗嚟嘅，呢個係一個交標嚟嘅嚇。呢個房間咧，到時你需要買嘅嘢咧就方便好多。嚟到我哋呢個戶型最大一個亮點啦，就係佢嘅主人房啦。首先咧，佢主人房咧，佢嘅功能區做得非常之明確嚇，
擺床嘅地方啦，擺咗張好大嘅床，2米大嘅床啦，跟住三邊嘅一個落床位置啦，做一個全落地窗嘅。咁佢落地窗嘅位置咧，正常嚟講係一個70公分嘅一個飄窗位啦。咁佢係揼咗之後咧，佢做咗個落地窗，令到我哋真實實用嘅面積咧更加之豐富啦。佢景觀方面啦，西北向啦，如果高層少少啊，望到一線嘅一個白藤湖嘅河景嚇。主人房嘅吊頂啦、射燈啦、吸頂燈都係一個交付標準。OK， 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啱先出面講嘅一個獨立嘅一個衣帽間啦。咁呢個位置可以完全擺一個梳妝台喺呢度，跟住咧呢邊雙邊嘅一個衣櫃位，呢個係交標嚟㗎。呢個衣櫃全部都係交付標準，6開門嘅。哇，52方有個做咗一個2米嘅大床，做個獨立嘅衣帽間嘅位置，比較誇張咯，第一次見啊。跟住佢呢邊咧開窗出去咧，係一個天井嘅位啦。最起碼啦嘅私密性比較強啦。雖然佢做唔到嗰種傳統嘅板房南北對流啦、採光好啦，咁咧最起碼嘅私密性都強好多啦。感受下呢個空間，52平方。OK， 呢一套房啦，總價嘅話92萬，可以揀多一個中間嘅樓層，單價嘅話17000幾啦，比以往28棟開盤嗰陣嘅52平方啦，佢係接近係平咗1500至2000每平方啊。佢係有調幅嘅，但係調幅嘅一個價錢咧冇我哋啱先睇嘅119方咁大啦，4-5千幾一個調幅嘅單價啦。呢度係做咗一個1500至2000左右嘅一個調幅嘅單價。咁咧90零萬嚟講嘅話咧，我覺得咧，如果選擇細面積單位咧，呢個單位咧會比啱先68平更加之優啊！起碼咧佢嘅單價咧會平翻1000左右，而且咧佢功能性咧主人房都比啱先68嘅會大一啲啦。如果接受到2房嘅情況下，我覺得呢個戶型係唔錯啊！值得大家去考慮一下。咁今期啦，我哋除咗講咗119方啦，仲有68方、52方嘅單位啦，我哋仲有其他戶型嘅一啲4房單位啊，包括我哋89方啦、97方啦，所有戶型咧佢嘅實用率咧都係超過100%嘅，甚至咧達到120%嘅，非常之實用嘅。咁其餘嗰啲戶型嘅均價嘅話，大概係17000幾至18000左右嘅。咁我哋3期嘅一個119平、115平，仲有120平呢3個戶型咧，佢單價咧係整個小區最優惠啦。咁咧接下來咧就係我哋52方呢個單價咧就比較低。咁啱先我哋3期嘅個3個面積段嘅話咧，佢單價大概都係低樓層嘅話15800幾至到16000出頭嘅均價。3期嘅現樓係比較平啲單價嚇。咁咧接下來就係我哋呢個52方嘅單價咧，比較優惠嘅17000幾嘅，其餘嗰啲咧都要18000幾嘅。大家咧作為一個參考。如果咧想知道詳細每個某個樓層嘅一個具體價錢啦，或者詳細嘅資料啦，或者我哋其餘嗰啲戶型嘅一個試辦單位嘅視頻啦，可以上面加我微信啦，聯繫我啦。咁今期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